主耶穌咧喺馬太福音嘅第11章2到11節裏邊咧，就教導咗我哋啊，每一個信徒，包括埋施洗約翰在內咧，佢話俾我哋聽，我哋需要3個心啊，去幫助我哋自己咧，去勝過我哋信心嘅軟弱，或者信心嘅困惑，或者喺我哋人生路上面遇到困難問題嘅時候，我哋點樣可以藉著呢3個心幫助我哋勝過？而喺馬太福音嘅第11章第4節裏邊咧，耶穌就叫施洗約翰嘅門徒，係叫佢哋：你哋去把所聽見、所看見嘅事情話俾約翰聽。咁點解主耶穌咧要叫佢嘅門徒去叫施洗約翰嘅門徒翻去話翻俾約翰聽？你話俾佢聽，你睇下呢度所發生嘅事情係咩嘢咧？咁嗱，如果當陣時個情景嘅話咧，耶穌應該係醫治咗一啲嘅病人啦，而佢嘅即係佢嘅風聞咧，已經講到佢係即係將死人復活啦，醫治病人啊，病人得醫治啊，當中嗰啲有病嘅人係有聾嘅人咧，即係跛嘅人啦，癱咗嘅人啦，都得到醫治啊，得到好返啊咁樣樣。嗱，諸如此類。咁所以咧，主耶穌叫約翰嘅門徒翻去講翻俾佢哋聽，佢哋眼見嘅同埋所聽聞嘅關於耶穌嘅事。咁呢一點點解關乎我哋要有一個嘅開放嘅心咧？嗱，其實咧好多時因為我哋對事物咧就好似核子一樣嘅，其實我哋對我哋好似核子咁樣咩嘢咧？就係其實我哋腦裏邊好多時咧，我哋對好多嘅問題，其實腦裏邊我哋自己本身就一早有咗嘅定見啊，有咗自己嘅睇法。而我哋好多時將我哋所接收到嘅信息咧，都盡量將嗰啲信息啦，去吻合我哋裏邊嘅嗰個嘅睇法或者嗰個看法，去希望我哋嘅諗法係啱啊。咁所以咧，導致到乜嘢咧？導致到我哋就好似個盲人一樣，我哋唔能夠窺到全貌，我哋唔能夠睇清楚晒究竟事情發生緊啲乜嘢。因為點解？我哋太中意睇我哋想睇到嘅嘢，而結果我哋睇唔到。本應我哋係開眼，反而因為我哋太想要自己得到嘅嘢，而睇唔到嗰個真相。嗱，舉個簡單嘅例咧，就喺呢一度我哋會睇到就係點解當陣時施洗約翰唔能夠肯定耶穌就係彌賽亞咧，或者當陣時猶太人甚至乎今日嘅猶太人都唔能夠接受耶穌就係彌賽亞，就係救世主咧？係因為乜嘢嘢啊？係因為喺猶太人嘅嗰個嘅觀念裏邊，或者喺佢哋即係由細到大所相信緊嘅一套嘅觀念裏邊係乜嘢嘢咧？就係佢哋嘅彌賽亞必須要係一個皇帝嚟嘅，而嗰種皇帝係滿有嗰種能力、嗰種權柄。簡單啲嚟講咧，就係最好個皇帝咧，就係可以帶住一大班軍隊去征服晒呢個世界，甚至乎咧佢可以扳平咗，即係打低咗羅馬帝國，而讓以色列呢個神嘅國家咧，耶和華嘅國度咧，可以即係得到呢個嘅平安，或者呢個自己再次咁樣可以獨立成為翻一個國家。佢可以喺呢個地上邊好似大衛嘅王朝一樣，或者所羅門王朝一樣咁風光、咁美好咁樣，咁強盛應該咁樣講。嗱，因為呢一個嘅觀念咪導致到乜嘢嘢咧？導致到當耶穌嘅出現，因為耶穌所出現緊嘅係乜嘢嘢啊？佢出現緊嘅係一個 humble 嘅，即係一個謙卑嘅僕人，或者一個受苦嘅僕人嘅角色。而正正呢個角色其實喺聖經裏邊清楚記載嘅。你話你會或者你會問我，猶太人嗰個觀念係咪正確㗎？猶太人觀念正確嘅。猶太人嘅觀念對彌賽亞嘅睇法係正確嘅，某程度嚟講，或者你可以咁樣講，就係佢哋正確咗一半。因為咧，的而且確咧，彌賽亞嘅出現將會係一個滿有權柄榮耀嘅君王，佢擁有呢個好強大嘅軍隊添嘅，可以咁樣講。但係呢一個係響將來對我哋基督徒嚟講，應該呢個係一個將來式。但係就唔係耶穌嘅出世、耶穌降生嘅時候嗰個模式，因為點解啊？根據聖經嘅記載，彌賽亞要兩度出現。第一度出現嘅時候，將會成為一個謙卑嘅僕人，就好似耶穌一樣，喺過去2000年裏邊，佢
成為咗一個謙卑嘅人嘅樣式。佢讓我哋人類明白上帝成為人，上帝要去明白人嗰種痛苦、嗰種嘅艱難、嗰種嘅困境。佢讓我哋知道，我明白你。上帝話俾我聽，我明白你。佢唔係高高在上向天上面嘅，佢唔明白我哋人間疾苦。佢成為咗人之後，完全了解人嘅困難、人嘅困境、人嘅無奈、人嘅嗰種無力感。佢正正係明白晒所有人嘅困惑，而呢個就係第一次出現，正正亦都喺聖經裏邊記載咗嘅。而呢個聖經記載，如果你要睇嘅話，喺以賽亞書第53章係應該好清楚，52、53章你會睇到咧嗰個謙卑嘅僕人，嗰種受苦嘅僕人嘅出現。但係猶太人唔想見到呢一部分，佢完全否認呢一個部分嘅，佢只係希望佢哋內心裏邊只係希望一個強大嘅王者出現去帶領佢哋，所以你睇唔到。而對施洗約翰嚟講，因為佢係一個猶太人，佢都有呢一部分嘅期望，即呢個都係正確㗎嘛，係咪先？呢一部分就係耶穌嘅出現並未能完全吻合聖經嘅記載嘅某程度嚟講。所以佢會懷疑耶穌嘅嗰種嘅表現，又或者耶穌未做到嗰種君王嗰種氣勢，就係有一大堆嘅軍隊去推冧呢個羅馬帝國啊，諸如此類，係咪？響當陣時，咁所以呢一個令到施洗約翰困惑嘅原因。但係耶穌同佢嘅門徒講：你去望下，你翻去，你去話俾翻施洗約翰聽你見到嘅嘢。呢一大堆嘅嘢都係事實，我就係彌賽亞，因為彌賽亞要嚟嘅就係要做呢堆嘅嘢。主耶穌叫施洗約翰放低佢心裏邊所諗嘅嘢，去叫佢重新再周圍去聽清楚，望下周圍發生緊嘅事。而呢一個嘅教導，讓我哋呢一班信徒更加清楚，可以更加嘅可以去學習嘅係咩呢？就係好多時我哋太過集中於我哋心裏邊所想要嘅答案。例如我哋移民嘅一班人，我哋希望我哋嘅生活可以順利，我哋希望咧所有嘢都係好似香港嗰陣時發生咁，即係好似我哋喺香港生活咁樣樣嘅嗰種嘅經歷。但我哋嘅忽略咗咧，上帝不斷咁喺我哋四周做緊好多好多嘅嘢，但係上帝幫助咗我哋嘅嘢，我哋好似睇唔到咁樣樣。好多時我哋會不斷咁繼續咁要求上帝做乜做乜做乜，而令到我哋嘅信心非常弱小。而一個開放嘅心係乜嘢嘢呢？一個開放嘅心咧，就係上帝要我哋放低咗自己嘅成見，放低咗自己嗰個嘅期盼，我哋重新咁望一望周圍上帝所做嘅，佢點樣樣要去成就喺我哋生命裏邊嘅計劃，或者佢要喺我哋呢一班移民嘅基督徒身上點樣樣去融入呢個嘅國家，呢個嘅社會，點樣樣幫助我哋去成就佢嘅計劃。重要嘅事情咧要講兩次，係咪？乜嘢係開放嘅心呢？就係耶穌教導我哋觀察下周圍上帝嘅作為，教導我哋要放低咗我哋嘅以為，我哋嘅成見，我哋嘅執着。好多時咧，我哋嘅以為係咩咧？就係我哋以為我哋已經知道咗，我哋以為知道咗上帝嘅計劃，我哋以為知道上帝嘅作為，我哋以為知道咗上帝應該要咁樣做咁樣做。嗱，咁嘅時候咧，呢啲係會攔阻咗我哋有開放嘅心，去更認識上帝。就正如嗰班盲人一樣咧，因為我哋咧，即係嗰班盲人咧，就成日即係佢摸到之後就認為咗佢自己認為嗰隻大笨象係點樣樣。而如果佢哋有一個開放嘅心，佢能夠放低咗自己嘅，唔係話完全放低晒嗰部分嘅，係咪？佢摸咗嗰部分，再加埋其他人所摸嘅，合併埋一齊，就將會係嗰隻大笨象嘅時候。你諗下呢一個係咪需要一個開放嘅心
去接納到別人嘅嗰個嘅睇法添。第二個心係主耶穌教導我哋需要嘅咧，係一個尋真嘅心。嗱，喺聖經經文裏邊咧，馬太福音嘅第11章第5節裏邊咧，耶穌叫乜嘢嘢咧？耶穌叫施洗約翰咧，佢就話：你去把聽見同埋所看見嘅事告訴約翰之後咧，就咩咧？就係睇見同聽見啲咩嘢咧？就係瞎子看見，瘸子行走，長大麻風嘅潔淨，聾嘅聽到，死嘅復活，窮人有福音傳給他們。嗱，其實咧，耶穌 quote 緊呢一段呢啲嘅事情嘅時候咧，其實所有嘅嗰個嘅 quoting 咧，都係響呢個都係一個我哋叫做彌賽亞預言彌賽亞會嚟到嘅時候所做嘅事情嚟㗎。呢個係嗰個 sign of the Messiah。即係如果邊一個人嚟到能夠做到呢啲事情嘅時候咧，其實佢就可以係即某程度等同咗佢就係彌賽亞。其實咧，呢一大堆嘅彌賽亞嘅嗰個嘅符號咧，都係記載咗喺以賽亞記嘅第26章、第35章同第61章裏邊。喺以賽亞書裏邊咧，呢幾章嘅經文咧話俾我哋聽咧，彌賽亞嚟到嘅時候佢會做啲咩嘢嘢。而耶穌亦都係 refer 翻呢段嘅經文話翻俾施洗約翰聽，我就係按足上帝嘅説話去做緊上帝要我做嘅嘢咯。我嚟到就係做一個彌賽亞會做嘅事情。主耶穌其實係同施洗約翰講，我做嘅一切都係按足上帝嘅説話，舊約嘅先知以賽亞先知所預言咁樣成為一個彌賽亞嘅角色。但係奇就奇在耶穌冇直接話俾施洗約翰嘅門徒聽，我就係彌賽亞。佢要佢哋翻去話翻俾施洗約翰聽，你去睇下，你去聽下，你打開你個心，你一個 open hearted， 你一個開放嘅心，去再次重新咁睇下究竟上帝響而家做緊啲咩事情。更重要嘅，你自己睇完之後，你自己再用信心去衡量。我做緊嘅嘢係按足聖經要求噶啦。你再喺聖經裏邊重新咁喺神嘅説話裏邊去再次得翻你要嘅嗰種信心嘅肯定，或者我哋叫信心嘅確據。尋真嘅心 curiosity。今日我哋信徒活喺現代呢個世界裏邊咧，更加複雜，更多好多奇形怪狀嘅事情發生。我甚至乎聽到咧，近期咧有間教會咧，佢話佢嘅先知去預言佢哋自己教會上帝嘅計劃喺佢哋教會身上咁樣。嗱，好多時咧，如果你翻嗰間教會嘅時候，你就係慣咗係咁嘅時候咧，你就唔會再去尋真嘅啦。究竟嗰個台上邊嗰位係咪真係先知？台上邊嗰個人佢所講嘅係咪真係代表咗上帝講嘅將會發生嘅事情？你有冇一個 curiosity 嘅心？去我哋叫懷疑下，或者去認真嘅去望下四周圍嘅事情，或者其他教會有冇相同嘅預言？如果佢有預言嘅時候，你應該其他教會都會令其他教會有先知㗎，係咪？唔會淨係得佢哋嗰間教會有先知㗎，係咪啊？嗱，咁嘅時候咧，我哋應該要去不斷咁尋真。我哋甚至乎我話俾你聽，我讀神學嘅時候，神學院嘅教授都教導我哋。我話我哋呢班牧師傳道咧，喺台上面講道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一定要小心。我話台上邊我哋講緊嘅聖經講緊嘅嘢，其實都係呢幾千年裏邊記載緊嘅嘢，冇嘢係新鮮嘅，冇嘢係即係唔同嘅。如果有人傳咗一啲嘅教導係有別於聖經嘅話，我哋傳緊異端。而佢話我哋作為牧者嘅時候，我哋必須要教導我哋，好好咁教導我哋嘅會眾有呢種辨別嘅能力啊！佢聽我哋講道嘅時候，應該要聽得出我哋講道嘅時候有冇講錯嘢，或者有冇唔跟聖經講。而唔係好似即個老闆咁樣要命令自己嘅下屬，我講完嘅嘢咧，下屬就要聽晒呢個老闆講啊，唔可以質疑老闆嘅講法。
呢個係好危險、好危險嘅，亦都好多嘅異端邪教或者嗰啲嘅獨裁者最中意就係希望群眾係崇拜佢，即係佢講乜嘢嘢都係啱嘅。咁呢個其實極大嘅危險。而喺呢一度嘅話，主耶穌重新咁樣教導我哋必須要有一個尋真嘅心。縱使我哋返到教會聽別人講道都好，或者佢哋咩，無論佢係咩身份都好，你都要有一個尋真嘅心，因為我哋信緊係上帝，唔係信緊嗰個人。嗱，咁嘅時候，呢一個就係好重要。所以點解耶穌都冇話俾施洗約翰聽，我就係彌賽亞？因為如果耶穌話俾施洗約翰聽，我係彌賽亞嘅話咧，施洗約翰信緊嘅係耶穌，佢嘅表弟。係咪信緊上帝？但係如果你係能夠喺聖經裏邊揾到嗰個確據，你就會認定耶穌就係彌賽亞，就係救主嘅時候，冇人能夠改變呢一個事實。如果你能夠從呢個聖經裏邊揾到確據嘅話，亦都簡單啲嚟講，喺我哋整個信仰上邊，我哋必須要有呢種信心嘅確據，好讓無論人哋講乜嘢嘢都好，影響唔到我哋嘅個信心，我哋對上帝嘅信心。呢個就係我哋需要嘅，或者耶穌話俾你聽，呢個第二個嘅心就係 curiosity， 一個尋真嘅心。喺我哋嘅一生裏邊，喺我哋餘生裏邊，我哋所經歷到所有嘅事情裏邊，無論發生咩事情，發生咩嘅災難，發生咩嘅困境我哋都要尋真。我哋必須要重尋喺聖經裏邊上帝話語裏邊嘅確據，好讓我哋得到信心嘅嗰個印證或者信心嘅確據。最後咧，主耶穌教導你第三個心，呢個心係最重要嘅心啦。對我嚟講，我覺得，但係我哋必須要有咗第一個心，一個開放嘅心 （openness）。第二個心係呢個尋真嘅心，我哋先可以達到第三個心，就係我哋要去 willingness to revise one's opinion，就係願意修改自己嘅觀點或者自己嘅睇法嘅心。我哋好多人都好固執，我哋唔容易改變自己嘅心，我哋唔容易改變自己嘅睇法。但係我哋嘅上帝，我哋嘅主耶穌，正正需要我哋從開放嘅心，從呢個嘅尋真嘅心裏邊去幫我哋改變我哋嘅睇法。喺呢一度咧，尤其是我哋認識上帝好耐嘅人，我哋好多自己嘅睇法，好多自己嘅執着嘅。而好多時因着我哋呢啲嘅執着，或者我哋呢種嘅固有嘅睇法咧，導致到我哋唔能夠窺到上帝嘅全貌。於是咧，正如我一開始同大家分享，我喺上一次同大家即係之前啱分享咗嘅就係，其實上帝對我哋好多人都好公平。上帝需要我哋嘅係對佢有信心，上帝需要我哋嘅係信心。於是咧，當我哋有一個 open heart， 我哋去有一個打開咗嘅開放嘅心，去望清楚上帝嘅作為，我哋再從上帝嘅作為可以喺上帝嘅話語裏邊去印證到嘅時候，我哋改變自己，改變應該咁樣講，改變自己嘅意思係放低咗過去自己一啲嘅睇法，又唔係完全放棄嘅嗱。譬如舉一個簡單嘅例，我哋用翻猶太人一樣，猶太人睇彌賽亞係唔係錯嘅，佢有一半係啱嘅。但係佢冇咗嗰個開放嘅心，明唔明啊？同埋嗰種尋真嘅心，導致到佢揾唔到另外嗰一半啊！如果佢能夠開放咗自己，能夠尋真揾埋另外一半，佢就發現咗真正嘅彌賽亞係擁有乜嘢？一個謙卑嘅僕人嘅形象，亦都擁有一個王者嘅形象。而呢個就係我哋所有基督徒所接受緊耶穌，就係一個王者嘅形象嘅同時間，佢擁有一個謙卑嘅形象嘅嗰個僕人，嗰個彌賽亞。同樣地喺我哋整個嘅人生信仰裏邊，我哋要放下我哋嘅睇法。嗱，個睇法唔一定係錯嘅，佢只不過可能啱咗一啲。但係唔等於上帝所有嘅啟示或者上帝所有嘅睇法。於是咧，我哋就要將呢一部分要拼湊埋我哋而家重新嘅發現啊，再加埋一齊嘅時候，佢就可能成為咗一個更加完整一啲嘅構圖俾我哋去睇見。
用另一個例子對我自己嚟講，如果你問我牧師，你講完呢篇道之後，你用咗呢3個嘅心，會對你自己移民有冇重新嘅睇法呢？因着呢3個心，我重新咁整理過，我再睇翻晒我自己嘅移民嘅嗰個經歷之後呢，我係非常感謝神。原來上帝一路帶領我去領會緊信仰，真實嘅信仰係點樣行。喺移民嘅人生路裏邊點樣行，或者喺我哋叫做喺人生裏邊，我上一次同大家分享嘅時候就係人生似乜嘢呢？畫鬼腳。我哋行到邊度呢？我哋就要去決定，我要用自由意志去選擇我下一步係點樣選擇。而每一個選擇都需要信心，相信你而家選擇嘅上帝會帶領你，係咪？咁所以呢，我哋行到嗰度嘅時候，我哋就開放。我哋就再去感受上帝嘅嗰種嘅帶領，感受上帝嘅計劃。我哋唔好再成日執住過去所有嘅嘢，我哋真係要迎接新嘅事情、新嘅事物、新嘅作為。呢個係上帝要為我哋所做嘅。求主幫助我哋，讓我哋好好咁樣掌握啲3個嘅心。讓我重新再講過，因為咧重要嘅事情咧係要講2次嘅。主耶穌教導我哋3個嘅心，第一個心係 openness， 開放嘅心。開放嘅心係讓我哋再次咁樣放低咗我哋面對緊嘅困難，面對我哋嘅懷疑，放低咗佢先。我哋再次望一望過去上帝嘅作為，喺我哋生命裏面做咗啲乜嘢嘢，佢點樣幫緊我哋，好讓我哋咧睇得到上帝嘅作為。而第二個心係乜嘢嘢咧？就係 curiosity， 尋真嘅心。響所有嘅困難問題嘅裏邊，讓我哋再次嘅去探索呢啲問題嘅發生，或者呢啲事情嘅發生嘅時候，上帝究竟想帶我哋去到一個乜嘢嘅境界呢？我哋可唔可以喺上帝嘅話語裏邊重新咁揾得翻信心嘅確據？我哋更加可以肯定，無論我哋生命裏邊遇到啲咩事情嘅時候，上帝都係同緊我哋喺埋一齊。嗱，呢個係好重要，我哋不斷會揾到佢，尋真。第三個心係咩呢？就係願意改變自己睇法嘅心。而呢一個嘅心呢，係需要我哋謙卑落嚟，放低自己嘅成見。我哋必須要承認自己其實唔能夠完全認識上帝，唔能夠完全理解上帝嘅計劃。縱使無論你信主幾多年，你認識上帝幾耐，縱使你有乜嘢嘅身份，好似我咁係一個牧師都好，我都要謙卑落嚟。我係真係原來唔能夠完全認識上帝，呢個係一個事實。而咁嘅時候呢，有咗呢3個心嘅時候呢，我哋就可以喺我哋嘅信仰人生裏邊更加堅固。讓主耶穌祝福我哋，讓我哋擁有呢3個嘅心，去幫助我哋呢，去繼續嘅成長，繼續喺前面嘅路呢，充滿着信心咁樣去前行。求主幫助，求主賜福，讓我哋擁有信心。